修諗爆頭，睇梁師傅唔使愁打溝。我係S梁師傅，師妹，我哋而家喺邊度？我哋而家麗晶花園啦，有個盤咧就係做緊中期嘅局部裝修嚟嘅。我哋不如而家睇下有啲咩又俾大家睇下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喂，師妹，我哋而家嚟到個單位啦，你入到嚟會覺得啲乜嘢啊？我覺得點解牆角咁直嘅？冇錯啦，嗱，點解會直咧？我諗啲好多睇開呢個片嘅觀眾都知啊。咁咧嗱，牆角線咧就係咁樣嘅，喺啲明角位咧，咁咧撞落去咧就冇咁易崩嘅。咁我哋話齋就好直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見到啦，今日咧，師傅啊，批咗第一陣灰就未乾嘅，你見到深色啊、淺色啊咁樣嘅，未乾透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同大家講咧，就話點解我哋做油漆啊、翻油啊、執灰啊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會問，喂，使唔使甩電掣面啊？就好明確話俾你聽，大家點解要甩電掣面啊？你睇唔睇到？如果個電掣喺牆身嘅話，咁係會難做嘅，又或者做出嚟效果冇咁好嘅。咁會考量乜嘢咧？個價錢啦，即係其實呢個要大家傾啦，就因為甩製面裝製面其實要花人工噶嘛，咁所以呢個係會牽涉到價錢啦，係啦，同埋時間啦，咁呢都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點解你冇咁做？點解人哋咁做？嗱，呢啲就係好成日聽到個問題同埋答案嘅，咁啊就係大家冇講清楚少少咯。嗱，其實咧我哋見到啦，大家會見到咧，我想講多少少嘅，呢個問得好好啊，陣位又好，角位又好。嗱，呢條嘢咧其實係膠嚟嘅，係啦，咁咧佢係某程度上係可以有少少微屈啦，咁當然會斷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少少微屈啦，好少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其實我哋埲牆咧好多時候唔係直嘅，震都係嘅，有時候唔係直嘅。咁佢點樣咧？佢揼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可能係變咗咁樣，俾煞斜咁斜咗出嚟嘅喎，有機會係咁樣嘅喎。咁點算咧？有時師傅咧都會用膠水黐，盡量等佢貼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位係就一就咁樣，譬如好似大肚嘅，咁佢咁拍落去嘅時候咧，咁啊執翻整佢個位啦，咁啊令到佢比較垂直啦，即係盡量直嘅。就算所以呢條角拍咗埋去都好啦，就唔係一定係直嘅，特別係震上面就最容易睇到噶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條震咧擺咗上去都好啦，可能係變咗 R 叉咁樣拆咗出嚟嘅。係啊，因為原身我哋唔會用石屎批蕩佢噶嘛。咁除非你話落板底啊，或者係重新蕩過啊，攞翻直啊，咁啊另計嘅。因為其實呢個係另外一個工序同埋個時間啦。咁大家最緊要知道發生緊咩事。點解嗰啲護牆角咧係要用膠？點解唔係用其他物料嘅咧？你問得好好啊！嗱，大家諗下，如果我用鋼，撞落去好痛。唔係，咁你第一嗰個成本係一定係重啦。第二，施工亦都唔係一件咁理想嘅嘢，同埋運輸亦都係一個問題。一間屋一個位一條啫，你諗下，如果我攞20條鋼過嚟，咁你諗下嗰個成本係咪變咗好重啊？好啦，第二，用鋁去到咁薄嘅話，咁係咪真係黐得實咧？其實其他物料係咪唔可以用咧？就唔係嘅。不過市場上最大家接受，唔使點樣去講價錢，話即係容易去運輸嘅時候，其實用膠係真係最理想。因為點解？佢又唔會又唔會潮啦，又唔會咁容易會發毛啊諸如此類嘅嘢。咁其實係相對好啲嘅。咁清潔啊掉嘅時候亦都係簡單啲嘅。因為調翻轉你話木嘅話，咁啊冇咁薄啦，有咁薄嘅話都冇咁硬啦。即係如此類推，咁啊考量咯。廁所同埋地板黐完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做翻個保護啦。你見到啦，廁所嘅地下做咗保護啦，個廳嘅地下做咗保護啦。如果你就係做咗地板嘅話，梗係做完就保護，梗係最緊要啦。如果你唔做地板嘅時候咧，就更加之要保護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見到佢哋用呢隻纖維板啊，我以為係平地嚟㗎啦。纖維板佢夠硬㗎嘛。見到佢下面再整多個中空板啊！大家會見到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咁啊就係咁嘅情況啦。嗱，呢個唔係我搣開㗎，我重申一次先，係原身係搣開咗㗎啦。你見唔見到石仔落咗去啦？只要佢再咁樣壓落去嘅時候，咁下面個地板就花晒。咁所以就會整多陣中空板喺度咯，同埋唔會咁容易花到咯。所以呢啲都係人工同埋時間同埋
材料嘅成本嚟嘅，咁大家要留意啦。陳師傅啊，咁而家係春天時間啦，咁如果譬如裝修嘅時候，而家可能要水泥啊、批灰啊，同埋上油漆嘅時候，又會唔會影響嗰個裝修期嗰個時間咧？嗱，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個回南天啊，係啦，回南天咧濕氣好重噶嘛，就係特別係雨季呢啲時間啦。春天咧其實真係會有少少影響到嘅。你見到師傅喺度，點解佢哋開咁多把風扇咧？咁熱係一個問題啦。咁啊，除咗熱之外咧，就係佢哋呢度係吹緊呢個面積，呢把風扇係吹緊呢度面積，呢度又有，呢度又有。你諗下點解啊？因為佢哋見到其實佢批咗陣灰，佢唔吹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佢收工之後會唔吹嘅。不過看得好慢好慢。咁但係你咁樣吹到佢，唔係代表佢吹得快喎，只不過令佢即係幫助下啫。如果你天氣潮濕咁樣吹都乾唔到嘅，係啊，所以大家要留意。咁另外咧，今次呢個單位啦，咁我哋見到啲門包住咗啦，呢啲咧情況咧係裝完一道新嘅門，又或者原身有一隻門好靚喺度嘅，我哋唔想嘥咗佢嘅話咧，咁亦都要事前去包好佢嘅，因為否則咧當施工嘅時候咧就真係。個師傅咧都係比較心急少少嘅時候睇唔到咧就撞崩噶啦，撞崩咗就真係撞崩咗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大家要留意一下啦，呢個就係比較重要少少啦。我見到咧而家都開始興咧，就係啲朋友仔咧就係裝修咧就留翻靚嘅飾面啊，唔去搞嘅。譬如係咩頭先講嘅門啦，可能。就話有啲磚啦，又或者可能個地下啦，諸如此類等等嘅嘢啦，咁或者某啲家私啦，咁呢個其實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做過可能冇人哋咁靚，你做過嘢俾錢，咁點解有時拆咗佢咧？咁最重要咧就係牽涉到做得保護得好唔好，同埋保唔保護得到。嗱，呢個係重要嘅。咁我諗你哋揾自己相熟嘅公司又好，邊間都好啦，想保留嘅嘢要傾好佢究竟係咪保留得到啊？係咪真係保留唔到啊？即係傾啫嘛，你唔使話我一定要保留，但係真係保留唔到咧。咁點搞咧？咁啊只係做同唔做嘅啫。咁我覺得，但係有時係真係保留得到嘅，咪大家去點樣去包嗰樣嘢咯。嗱，咁咧我哋會見到咧呢一個叫機仔啦，個機仔大家見到啦，點解會係咁高咧？因為佢個座廁位應該喐咗嘅。通常咁樣做咧，一般係個座廁位喐咗先會咁樣突出嚟嘅。咁喂，條喉咁低啫，咁我唔使做咁高啊。嗱，好多朋友咧都會將佢升高嘅。點解咧？可以用埋呢個嚟擺嘢。咁亦都係方便嘅，又唔使買架。咁呢個你要大家識隨自己去選擇啦。因為可能佢做條喉係咁高，咁就冇乜用啦。咁啊升高啲啦。咁呢個嘅費用啊各樣嘅話，你要同個間公司傾翻啦。呢個係要注意啦。因為如果唔講，做完之後就先收錢咧，就大家就有啲尷尬啦。俾嗰個肯定肉赤啦，收嗰個肯定唔客氣啦。咁呢個就係衍生咗一個大家尷尬嘅問題啦。頭先講話一啲想要留翻嘅嘢咧，其實除咗家私之外，電器咧特別係冷氣機。嗱，冷氣機咧你翻用係唔係一個問題嚟嘅？絕大部分人都會咁諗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冷氣機要搭棚啦，又要買機啦、裝機啦。錢嚟㗎嘛，係咪？呢一個情況下咧，你唔用嘅，你要立保留咧，要同翻你哋嘅公司講，或者你哋嘅裝修嘅伙伴講啦，就係究竟點樣包啦？因為要包住佢咧，先至穩陣。其實包住佢有幾個好處嘅，就係啲塵唔會入到落去啦，唔會有機會傻傻地佢自動開咗啊，有機會嘅。咁啊，所以就令到啲塵入咗去咧，就部機容易壞啦。咁呢個就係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嗱，師妹同你行完一個中期單位啦，你有啲咩感覺先？我就係覺得好似好多嘢都要喺細節度要諗得好啲實。嗱，呢個係真嘅，你呢個會睇到咧，施工嘅細緻度啦。其實做業主都有業主嘅細緻度嘅，譬如佢有啲咩電器啊，有啲乜嘢係要買啊、保留啊，我覺得要計算得好少少，同埋大家要清晰少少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到時就會衍生一個問題就係，喂，你唔係應該幫我包嘅咩？嗱，呢啲因為其實去到呢個情況講呢句説話就變咗大家好尷尬啦。究竟你有冇叫我包先？係咪你唔要嘅先？喂，你問啊嘛，係嘅。咁但係有時係打拆後先發現咁啊大件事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唔好將呢啲問題衍生到後面啦。咁我希望今日又可以幫到大家啦。我哋分享係咁多，拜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
想裝修同維修嘅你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